Hi， 我叫凌太啊，我係一個多倫多嘅師奶。我嘅優點咧就係我好希望我對仔女同埋我個老公就得健健康康。但係點樣先叫健？Hi， 我叫凌太啊，我係一個多倫多嘅師奶。我嘅優點咧就係我好希望我對仔女同埋我個老公就得健健康康。但係點樣先叫健康咧？我就唔知啦。OK， 當你揀肉嗰陣時咧，你首先要留意咧就係嗱，我哋喺台上有 A 啦同埋 B 啦。A 肉咧，你發覺咧個顏色比較係灰灰地啦，即係雖然亦都有紅色，但係仲要係叫做灰紅色啦。咁冇咩個叫做肉汁出嚟嘅。咁呢個就算佢個有效日期係寫住可能下個禮拜，甚至乎係聽日嘅話，你見到已經開始咧就冇咁新鮮啦。而 B 嘅話咧，見到係好鮮紅色啦，同埋好多啲血啊，亦都有啲肉啊啲肉汁喺嗰度嘅，或者啲叫血嘅。咁呢情況就比較常啦。B 咧就比 A 更加新鮮啦。但係留意喎，越紅色嘅話未必係最好嘅。你係揀翻肉嘅本身個鮮豔顏色已經足夠。如果太鮮紅嘅話咧，佢入邊已經加咗另一種叫做防腐劑，叫做 sulfate。咁我哋咧唔可以食太多 sulfate嘅，所以太鮮紅咧，我哋都會擔心佢究竟本身係咪已經係灰色加咗鮮紅色先變咗咁嘅顏色啊，或者本身係咁新鮮嘅。咁啊要留意啦。兩者嚟講 A 同 B 嚟講 ，B 係比較新鮮啲，但係太鮮紅啦就未必係最好嘅選擇。sulfate 嚟講咧，係一種好多時會擺喺肉入邊，因為佢俾個肉咧係一種新鮮嘅感覺。咁 sulfate 始終係一種化學物質啦，咁我哋都唔希望大家食太多嘅。所以如果奉勸大家去買肉嗰時咧，揀啲新鮮得嚟咧，就唔好話太鮮紅。如果你講肉本身冇應該咁鮮紅嘅話咧，有任何懷疑嘅話咧，都應該係有呢個原因嘅。而家咁熱，應該入翻去買雪糕喎，唔記得咗添。哇！就咁就走咗去，得唔得㗎？如果喺夏天嚟講，每個人應該後邊啦，即係喺你個車尾箱嗰度一定擺個 cooler。咁擺個 cooler 嘅話，咁你啲食肉物啊，啲任何啲蛋白質啊，啲肉類嘅話，就應該擺喺 cooler 入邊。咁你叫做最安全。咁入邊除咗放肉之外啦，奶啦、雞蛋啦，任何即係你覺得係以蛋白質為主嘅話咧，就擺喺出邊。蔬菜水果啊、餅乾啊或者乾身啲包裝食物咧，就可以擺喺出邊。但始終溫度高嘅話咧，就算水果蔬菜擺喺出邊，亦都唔可以擺太耐。所以最好嘅方法都係盡量翻去屋企處理翻，擺雪櫃同冰櫃係為之最安全。當你買完餸之後，好多菜或者肉都要存放喺雪櫃或者冰櫃入邊，但係你又知唔知道你個雪櫃同冰櫃應該要喺幾多度呢？唔知。知道雪櫃係4度嘅。冰櫃咧應該咧就-18度，而雪櫃最少係4度嘅。咁你咧喺個雪櫃入邊咧係有一個溫度測試㗎。你睇住咯，如果雪櫃唔係4度嘅話，就要調校翻要4度㗎。太低亦都唔得喎，因為有啲人話調校1度得唔得？亦都唔得。調校1度嘅話咧，水果蔬菜亦都好快壞。所以4度就係我哋係想要嘅溫度啦。而喺冰櫃嚟講就-18度啦。咁上面冰櫃擺乜嘢？